哇！芝士蛋蝦伊麵，細個咧我好恨食芝士龍蝦伊麵嘅，嗰啲蝦膏油、蝦頭油，裹埋個汁，隻蝦大過你個嘴。最近啊，係食呢啲大蝦嘅時候啊，隻隻都咁樣起晒膏嘅。我叫媽咪已經同我剪咗個頭，開咗個背啦。我記得我1年級第一個願望就係同我爸爸媽媽講，如果我考100分，你就帶我去食芝士龍蝦伊麵。咁如果佢喺屋企覺得搞龍蝦又貴又麻煩呢，整呢一個芝士伊麵呢，其實有一個好好嘅代替嘅，但一定要揀啱蝦喎。如果冇呢啲大蝦，我哋可以用9節蝦，因為羅氏蝦呢，佢就太爽，得個頭嗰啲膏香啦。如果用明蝦呢，佢又唔夠鮮，所以用9節蝦呢就啱啱好。伊麵一定要提前淥咗佢，等佢洗咗嗰啲原先附着喺上面嗰啲油出嚟先。嗱，落去淥一淥軟，洗一洗起就得噶啦。一陣間仲要吸汁嘅，交起佢備用。隻蝦我哋俾少少底味，俾啲多粉包一包個面，喺個鑊度煎香佢。佢呢啲殼咧一煎香咧，佢裡面有一種甲殼素咧。就係會令到成個餸都好香嘅，因為出面酒樓就係酒友啊嘛，我哋屋企又唔酒友，睇下啲蝦幾好高，而家隻隻都爆條膏出嚟。反轉之後咧，有條件啊落嚿牛油仔落去，香好多啊！落咗牛油就唔好太大火啦，因為咧牛油好容易燶嘅。睇下啲肉正到，好好食龍蝦。得成熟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牛奶。我今日啲麵同埋蝦都比較多，所以我呢度落3盒。調味我哋淨係落雞汁同埋糖，有糖先好食嘅。如果你中意食鹹香嘅，你就唔好落。但係正常嘅話就係要落啲糖嘅。微微滾起啦，我哋落埋芝士片。我呢度係3片。你大概就係幾多盒牛奶，你就落幾多片芝士。蝦頭油啊，幾多高啲油煮晒出嚟。個汁收到咁上下啦，就搞掂啦。咁我哋就直接倒落個伊麵度啦。哇！芝士蛋蝦伊麵。仲有嗰啲蝦膏油、蝦頭油，裹埋個汁，就問你爽不爽？一口下去有多快樂，姐妹們！張姐，張姐，好唔好食啊？冇俾筷子你啊，咁講。好啦好啦，大家食啦，大家食啦，記得快去整啊，超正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